我呢就喺美國太空總署執到部電話，咁我發現呢地球嘅滅亡危機喎，但係呢，咁我又等錢使，唔知放唔放好，係咪應該聯絡黑超特警組呢？咁不如我俾大家睇下條片先啦。sorry 播錯咗。我呢，叫阿強啊，我啲鹹片俾我老母鏟晒啊！我唔知點算啊！聽日就出街摘明報嘅寫真集啦，我冇錢買啊！點算啊？點算啊？對唔住啊，爹哋，我以後冇得打追追啦。